Hello，歡迎下大家嚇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貝澳嘅一個開放式嘅櫥櫃。咁呢一個櫥櫃咧個結構啊嘅用料咧都多數以用白色嘅台面啦、櫃身啦為準，係啦。咁啊，再其他嘅再簡單啲介紹下啦。嚟過嚟呢度。咁啊，呢一邊咧我哋就做咗一排嘅櫃桶啦，你睇。可以好收納嘅空間咧，可以好大嘅，係啦，高叉盤啊之類啲咁嘅嘢啦，4個大櫃桶啦，咁側邊呢邊就係一個高身嘅櫃桶啦。好啦，咁嚟到呢邊咧，就有一個西門子嘅標煙嘅電磁爐啦、明火爐啦。咁啊喺呢度煮完嘢食，就搬過嚟呢邊咧食早餐咯喎，咁啊好正啦嚇！咁啊有得煮食爐，一定係有抽油煙機啦。咁啊再加一個大嘅98焗爐，哇！呢個98焗爐以為焗叉燒啊、焗雞啊，正晒啦。咁然後側邊食完嘢，咁就可以擺碗機啦，洗落去洗碗機啦呢一個內置洗碗機。咁啊轉位呢個轉角 corner 位咧就一定唔少得咧，裏邊個收納空間啦，高低嘅層板係啦，咁啊可以擺足好多嘢啦。咁啊再嚟呢邊個星盤啦，我哋呢度呢一個咧就用咗一個日本嘅星盤，呢啲日本星盤咧個包裝啊、設計啊都好非常之正。咁啊再嚟呢邊睇落呢度，呢邊咧一個高身嘅櫃。就 corner 角位擺咗兩個拉燙式嘅櫃桶啦，可以放咖啡機啊，或者係可以放煮食爐啊、煮飯煲啊之類咁啊，都 OK 啦。咁啊拉埋個卷就乜都睇唔到啦嚇，全部可以乾淨企理啦。嚟到呢邊，哇！我最中意呢一個啦，大雪櫃，係啊，一個大型嘅雪櫃。哇！一打開雪櫃，你想飲乜嘢食乜嘢，全部可以一次過攞晒去睇晒。仲有一個拉燙式嘅冰櫃啦，冰櫃側邊我哋呢個轉角位亦都收納咗一個好好擺嘢、好方便拉出嚟嘅一個轉角拉籃，正啊，係嘛？咁啊好好用啦，一目了然啦，中意攞咩就攞咩，擺咩啦。再嚟到呢邊啦，呢邊咧好緊要啊！呢一個有得咁大個廚房咧，一定要有一個遮就可以擺埋喺裏邊啦。嗱，成個人咧可以行到入去。Hello，今日就介紹到呢度，多謝晒大家。